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呢個 video。我係 The Crypto Libertarian 加密貨幣自由主義者。咁今日呢係會做一個好短同簡單嘅 video，就係全部係針對呢間公司叫做9M Global 或者9M AI，唔會有英文版嘅呢個就。點解呢？就係因為我見到香港呢，就證監會發咗個 warning。發生咩事呢？咁奇怪啊！咁我喺電話度呢，我喺 Telegram 度見到有啲人呢就話：誒，有牌嘅喎，喺美國冇問題嘅喎。咁大家唔明咩叫 Form D，咁我一陣間就解釋咩叫 Form D，同埋呢啲咁嘅唔同嘅 form 係點解。OK，咁啊，開始之前呢，就 subscribe，tick 嗰個撳一個下面有個 tick 號。我知道我近排其實做好少 video，因為公司其實係忙嘅。我而家身處喺馬來西亞嗰邊。咁啊，成日都要飛嚟飛去咧，喺加拿大，真係唔係加拿大，香港同埋馬來西亞咁樣飛嚟飛去。OK，咁啊，我幾日前咧就見到我個好好朋友喺多倫多嘅朋友，就叫 Jesse Singh，就發咗個 warning，佢有個 video 就 warn 呢間公司係個假公司嚟嘅。咁啱啱好咧，就證監會咧，亦都發咗個 warning，就話呢間公司係一個可疑網站，有問題公司嚟喎。吓咩事呢？咁我亦都睇得到呢個佢哋嗰個 YouTube 嗰度啊，見到好多個唔同嘅 video 咧，佢哋係有人喺度解釋咩叫佢間公司，叫做咩叫 9MAI 喺度 sell 你哋。咁我見到呢度啦，好多婆婆啊、公公啊、伯伯啊，好開心咁樣投資抌咗錢落去，有啲淨話 9MAI 一定贏係嘛？見到呢度啦，又食嘢啊咁樣抌咗好多錢落去咧，呢啲我睇佢哋係唔識得 crypto 嘅，喂，唔識得加密貨幣，其實係一個好平常嘅事。而家尤其是好多公公婆婆都唔識嘅，但係如果你俾咗你啲加密貨幣，你啲 Bitcoin 啊、USDT 啊，人哋你諗住係一個投資公司幫你賺錢咧，大鑊啦！你啊一定係攞唔到錢。如果你冇抌錢落去，good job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如果唔係就好似 JPEX 咁，啲錢就冇晒。誒咁有啲人咧，我見到我頭先好似講過啦，話咦有啲人話咦有個 securities 喎，咁我哋睇下呢啲係咩嘅，好冇？我其實係揾得到呢啲咁嘅 form 嘅，喺 USSEC.gov 嗰度，呢度睇住啊 Form D，哎呀大鑊啦，大鑊啦！咩叫 Form D 咧？死啦！我一見到 Form D 就唔得啦。嗱，見到啦，呢個咧係 National Future Association 啦，喺美國嗰邊係 exemption of filing 喎。你一聽到 exemption of filing 咧，大鑊啦，即係佢嘅根本就唔係賣緊一個投資嘅 product 俾大家嘅，咁就有個叫 exception form 啦。咁呢個個 Form D 啊，咁而家喺呢度咧，我就睇下咩嚟喎，喺 SEC.gov Edgar Search 嗰度睇下。Notice of Sales of Unregistered Securities 條 Form D 啊，即係話佢唔係一個有牌嘅投資公司。喺美國投資產品就叫 securities，佢係 unregistered，即係冇牌嘅。點解咁奇怪有呢個 form 呢？呢個 form 咧其實係做一個 private sale，private 即係咩？問咗 ChatGPT 啦。ChatGPT 我陣間咧呢度英文啦，一陣間我就將呢個咧就打翻中文俾你哋睇。Sorry，我唔識睇中文，我一個加拿大人呢個鬼佬。Form D 唔係 SEC approval，即係唔係話 SEC 美國證監嗰邊嘅證監會話你哋可以咁做，即係話咧佢係一個 private sale，private 記得 private 喎，wealthy investor 喎，即係唔係向觀眾喎。OK，in traditional Chinese，咁你自己可以慢慢睇下呢一段啦，好冇？OK，我唔識睇中文，所以咧等佢慢慢嘅打俾你睇。睇唔睇到呢度？冇 SEC 監管，你應該寫住係嘛？上邊都睇得到啊，not registered for SEC。
private sale 啫喎，原來係。如果你見到呢啲公司嘅話咧，寫住，誒，我哋有 register 喎，我哋係 Form D 喎，你快啲走啦。因為如果佢有咩事 rug pull 嘅話咧，SEC 係唔會保你哋，唔會保你哋。佢走咗嘅話咧，亦都係查唔到佢，揾唔到佢哋。我哋喺我哋嘅 organisation 叫 Scamlord Global，見到好多近排好多呢啲咁嘅公司咧，係有個叫做 Form D，然之後幾個月後拜拜個貨仔就拜拜走咗啦。所以如果你揾話，哦9MAI 一定贏，唔係，sorry，唔好意思，你搞錯咗，你抌咗錢落去係你係一定輸，佢一定會攞晒你啲錢走，係攞唔翻嘅。OK，所以大家要好小心，見到呢啲咁嘅公司咧，唔可以抌錢落去。記得一樣嘢就係 not your key，not your crypto，唔係你嘅鎖匙，就唔係你啲錢，你擺咗你啲錢落去人哋嘅銀包就係人哋噶啦。OK，今日喺度咁多，OK，就拜拜先好冇？